Hello，我叫 Danny 啦，我本身係一位全職嘅塔羅師嚟嘅。咁我本身都係 Dream Impact 呢度嘅一個伙伴嚟嘅。哦，一入到嚟我就會首先入去我哋嘅 office 啦。你最中意個位喺邊度？最中意嘅位就係前面啦。係啦。當初點解建立呢間公司啊？其實因為我自己本身對於塔羅牌啦，即係一接觸嘅時候都覺得係好有興趣啦，好有趣啦，咁都幫助我自己同埋幫助好多人，即係我覺得係可以突破到好多人生嘅困難啦，提供指引咁樣，咁所以我就即係全職去成為咗一位塔羅師啦，同埋靈性工作者嘅。我平時會坐喺度做嘢啦，咁樣，咁呢一度都係啲流動嘅寫字台嚟嘅，係一啲 hot desk 嚟嘅，係。當初點解會揀Dream Impact呢個工作地方？其實我之前都有用過其他共享空間嘅，咁但係咧無論係安排啲諮詢者上嚟嘅時候咧，可能俾人個感覺就比較business 嗰個 mode 會比較多啲。咁但係 Dream Impact 呢一度咧，因為其實呢度都有唔同嘅 NGO 啊，或者甚至乎一啲社企啦，咁同埋大家之間嗰個互動性都好強啦，係好 caring 咁樣嘅。即係佢例如可能啲 partner 都唔會 care 你今個月生意好冇啊，而係反而 care 你今日做成點啊，你心情如何啊？咁我覺得呢一度整個能量啦、場地啊、空間啊各方面咧，都俾到好大嘅自由同埋創作到我嘅。咁同埋客戶上到嚟咧，對呢度個感覺咧，嗰個能量都係非常好嘅。即係感覺上其實呢度就似一個 family， 似一個社區，似一個社群，而唔係可能普通一間公司或者一個 business 咁樣咯。飲啖水啦，沖杯咖啡啦。跟住呢度我會有自己嘅 lock 架啦，即係我平時會擺啲嘢喺我個 lock 架入邊咁樣嘅，係咁跟住呢度係 Dream Impact 嘅 pantry 啦，係啦，咁有啲雪櫃啊，同埋有一啲咖啡機水機啊咁樣咯，咁就有得沖咖啡，因為我自己好中意飲咖啡嘅。啲咖啡好飲，佢係用呢個嘅，有啲豆係用呢個公平貿易嘅咖啡豆嘅，係就係咁啊。而家好嘅。哦，好。咁呢一間房咧，就我經常性會同諮詢者或者一啲客戶咧去見面嘅地方嚟嘅，咁我覺得呢間房係非常好嘅。咁我都想問下你點樣會形容呢個 Dream Impact 呢個地方俾你身邊嘅朋友知咧？呢度對我或者對我身邊嘅無論客戶朋友嚟講咧，我覺得其實呢度更加似係一個社群同埋係一個 family 咯。即係佢唔單止係一個 co-working space 咁簡單啦，我自己覺得。即係因為始終可能大家之間嘅伙伴嚟自唔同嘅一啲 background 啦。咁正如啱啱咁講啦，即係可能有啲係 NGO，咁有啲可能會係一啲社企咁同環保有關咁亦都有一啲可能係同中年學習有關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呢一度如果我同身邊嘅朋友形容會係一個社群，好有趣嘅嘢我覺得呢一度嗰個自由度會係比較大，同埋比較多舒適嘅空間咯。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例如可能做塔羅或者靈性諮詢咁其實嗰個能量或者可能嗰一刻個自由度其實都好重要。咁但我就覺得呢一度嗰個即係有好足夠嘅 space 例如可能係一啲 sofa 或者 pantry 咁樣，咁或者係 even 好似我哋而家呢個上堂嘅地方，其實都係一個好舒服、好舒適嘅地方。因為我覺得其實對於我哋初創嚟講啦，其實我覺得嗰個地方係咪即係嗰個係咪一個舒服嘅空間，其實對我自己嚟講係非常重要。因為可能平時嘅工作除咗係真係同客戶之間嘅溝通啦，咁可能會有陣時睇下書有陣時都會做一啲自我嘅學習咁或者一啲 brainstorm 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度都好好咯。明白。有冇識到啲新 friend 喺度？新 friend 都有㗎，都有嘅，係啊。例如CT 啦，係啦，即係係啦，佢係做一啲即係佢都同我 share 咗好多一啲學生或者客人嘅一啲 counseling 嘅嘢咁樣。咁其實呢啲 counseling 嘅嘢，我覺得都對於我
去同一啲諮詢者接觸咧，都其實係有好大嘅幫助。咁同埋我自己其實認識 Dream Impact 本身都係因為我之前嘅一啲靈性上面嘅學習嘅一位老師介紹，咁佢本身都係呢度嘅 partner 嚟嘅，同埋佢都喺呢度 partner 好耐。係啊咁我覺得有一種傳承嘅感覺咯，即係佢都有同我傾過偈，覺得好開心啊，好似我有一種好傳承嘅感覺咁。咁仲有冇其他 spots 啊？你都中意嘅地方？pantry 咯 ，pantry 係啦，呢啲有啲食飯或者我哋可以坐下嘅 area 咯。我平時食飯都喺呢度。係啊，有陣時會買嘢翻嚟食啦，或者有陣時都會帶下嘢翻嚟食咁樣嘅，係啦，呢個 space 多唔多呢個 space？呢個 space 都會嘅，有陣時可能有一啲諮詢者上嚟，即係等緊上堂，其實都可以喺度坐低講兩句咁樣咯。下半年嘅目標OK，其實我自己本身成立我個呢一個 brand 啦，叫做 Talking to the Moon 啦。咁我主要其實嗰個原意啦，都係想有更加多人可能佢哋遇到困難啦，無論係愛情人生或者係事業上面咧，咁都好似係同月亮聊天傾偈一樣咁啊！即係有一個空間，有個 space 或者有個人係可以能夠俾佢去俾指引佢咁樣，咁所以我嘅2025年嘅目標就係可以幫助更加多人啦，即係佢哋面對困難嘅時候，其實就好多時都係有出口嘅，係啦，唔需要諗得太過悲觀，係啦，咁都可以尋求唔同嘅工具，例如我嘅塔羅牌或者靈性嘅一啲服務去幫佢哋去提供一啲指引同埋協助咁樣咯。咁最後尾其實你 Dream Impact 有冇話想即係識啲咩 partner 同埋同啲咩 partner 合作？我諗可能都係同身心靈有關咯，因為自己其實都係呢一方面都係努力當中了解努力當中咁樣。咁如果有多啲唔同呢一方面嘅 partner，咁可能我哋可以互相去溝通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合作或者交流咁樣咯。好。咁好開心今日即係大家願意去睇呢條 video 啦，咁希望嚟緊即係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問題咧，都可以揾我嘅，係啦，我叫 Danny，咁Talking to the Moon，希望喺 Dream Impact 呢個地方可以見到大家啦，thank you，拜拜。